大家好，我係羅蘭啊。嗱，我哋而家開始，你問我答。羅蘭姐，羅蘭呢個名呢，其實你中唔中意㗎？中意，我非常之中意羅蘭呢個名。你最欣賞自己邊個優點啊？我自己嘅優點啊，我又冇感覺到自己有咩特別嘅優點喎，我都係普普通通一個人啫。咁你最唔中意自己邊個缺點啊？最唔中意自己嘅缺點啊，有時記性唔係咁好咯。作為一個演員，羅蘭姐，你覺得自己最大嘅本錢係咩啊？作為一個演員，最大嘅本錢呢，就係要演戲好咯。你有冇諗過退休啊？有㗎，有個時間想諗過退休㗎，但係醫生同我講話，千祈唔好退休。如果一退休呢，2年之後呢，呢度就退晒㗎咯喎。咁所以我就好啦，繼續做啦。咁如果有一日冇戲拍啦，你會做啲乜嘢啊？如果當我休息冇戲拍嘅時候呢，通常都係約埋啲朋友飲茶啦，夜晚食飯啦咁啦。你認為咧最完美嘅退休生活係點樣㗎？最完美嘅退休生活啊，咁啊當然係你自己中意去遊船河又得，中意去邊度旅行都得咁啦。咁啊，但係最緊要都係身體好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希望大家去退休嘅時候呢，都預備下，退休嘅生活安排下，第日去邊處啊，或者想做啲乜嘢啊。最好咧，以前想做而冇時間做嘅嘢咧，當你退咗休之後去做啦。羅蘭姐，而家咧想你去講下《末代御醫》裏邊你做慈禧呢個角色有冇咩特點㗎？末代御醫我做嗰個慈禧，一出嚟就鬧人啊，成日爭眉突眼，我自己睇見都哇咁惡咁。咁但係慈禧嘅人物咧，佢係好酷㗎，佢係冇乜笑容㗎。咁同埋係你知啦，一見到個光緒就鬧。咁所以我演呢個角色，唔知演成點啊？希望你哋大家多多包涵啦。多謝晒羅蘭姐接受我哋生活台嘅訪問啊！多謝你。唔好客氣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拜拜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啊！下次見。